呢個景觀，如果你仲覺得唔夠靚，我諗啊，成個珠海、成個橫琴啊，都揾唔到第二個啦。大家都知橫琴嘅住宅本身就唔多，但係似呢啲望澳門、望海景嘅，更加係少之又少啊！呢啲係做咗一個主人套間設計，同樣望出嚟咧，都係望住成個澳門同埋海景嘅。全屋咧帶精裝交付，呢啲沙發、台凳，發展商全部都係送俾你嘅。L 型嘅廚房仲可以用埋天然氣嘅。呢個單位128個方啊，做咗3房2廳2衛。呢啲櫃咧全部都係送嘅，做好晒噶啦，直接拎包就可以入住啦。似我哋咧以前嘅一期要賣成6、7萬蚊一方，依家打半折，單價咧3字頭就可以輕鬆上車啦。中意嘅 call 我睇樓。